呢個單位一望出去就係澳門觀光塔，澳門嘅地標。可以望到澳門地標嘅單位，同時佢自己都唔輸得去邊㗎。我哋依家所睇嘅呢一套單位咧，其實就係珠海橫琴 IFC 2期橫琴當中嘅地標性建築物。依家講緊咧係1300尺嘅呎數，然之後可以做到3間房、2個廁所。咁我哋會喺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部分咧，就係我哋啱啱所見嘅嗰個套間啦。另外我哋喺房間嘅另外一邊，我哋又係做咗2間房，同埋每個房間每個空間佢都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咁我哋依家所見到所有嘅裝修標準啊，同埋我哋嘅家私家電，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嘅家父標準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套單位講緊佢嘅單價，淨係需要2字頭嘅咋，即係等同於以前啲老業主可能要喺橫琴買樓嘅話咧，要4字頭先可以攞得低，依家真係執漏㗎。咁另外我哋呢套單位仲要可以有埋華發子公司幫你出租，租金回報去到3.5厘。唔單止係買低咗層樓，仲要有埋個固定資產同埋穩定收益。如果你對我哋呢個產品非常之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喺注意頻道當中聯繫 Kelly 啦，我會發返所有詳細資料俾你㗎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